各位車友好 ，Hi AC38，話呢個死黨，咁就換咗我哋 TFCC 嘅最 top model V880啊，呢部12GB 512啦，咁同埋我哋嘅音響啦，呢個 TFCC 花咗好多時間去搜羅啦，咁啊前面3分頻，呢個係重點核心項目之一啦。咁啊，全部單元嚟嘅。咁呢度就落咗2隻 M 一個水塘，唔好睇少呢個。咁啊，車友咧就聽嗰啲比較硬嘢多，所以我配咗呢個8寸嘅單炮。咁有 March 啦，有 Triple Coil 嘅呢個。咁啊，唔使去到 Triple Coil， 佢呢個直頭比賽級噶啦，已經去到，係嘛？咁呢個咧，都600幾瓦一路啊，600幾瓦講緊係4暗嗰陣時。咁啊，如果行緊雙 coil 應該就1000瓦過外噶，咁啊用呢個去推。咁另外嗰邊4 channel 啦，我哋推前喇叭，咁啊比賽級嘅3分頻啦。咁呢度度咗好耐位啦，咁啊 set 晒啲嘢，咁呢度 OK 嘅，呢度 OK 嘅，係啦。咁我哋嘅 P 聲，我哋嘅 P 聲喺呢度，後邊就用咗 CSQ 啦，新嘅，前面3分頻，3人聽過喂，上嚟啦！聽過啦，咁我哋依家 play 咧就咁啊細佬自己整咗幾首咁嘅 DSF 啊，直接 play 嘅 DSF。咁啱啱開聲啊，調節方面應該就稍後聽到100零200個鐘咧，再調啦。依家但係唔使講啦，自己聽下，bang bang bang嗰啲就稍後。個亮點啊，好離譜啦，分得清楚，音色還音色，亮還亮，切頻還切頻嘛，全點啊，極致啊，音係高手啊。咁依家啱啱開聲或者喇叭，都要聽下又唔同。咁你全部單元獨立嘅，就唔係嗰啲乜乜品牌嗰啲嚟，嗰啲我哋冇太大興趣。後邊都有聲嘅。好啦 ，DSF 檔，咁呢度啦，冇花冇假，880。咁我哋依家咧，當然啦，版權歸翻創造者啦。我哋依家聽下其他啲在線嗰啲，喂，聽下 Bruno Mars 嘛。呢啲炮我唔係調到好大，等我開下聲先。升咗3000點啊，跌得800、1000點，再買咁又未到時機喎，咁點算咧？其實因為個 DSP 嗰度可以校，喺個單炮全部喺機裏邊可以調校，唔使煩。因為已經牽涉好多技巧喺度咧，咁啊切頻點咧嗱，我都好多嘢，門邊嗰啲我就剁晒，咁啊低音炮咧，咁啊當然呢度信號大，後邊放大少為呢個標準係咪？呢個理論嚟嘅，咁你發現咧呢個門邊咧，佢結實之餘咧，
佢唔會平拎旁啷打到震晒、散晒嗰啲啦。呢啲係真係做好嘅問題啦。I bet they know as soon as we walk in. Straight up, I'm wearing Cuban links, designer mix, Inglewood's finest shoes. Don't look too hard. 要一致啊嘛啲嘢嚇。 Known to give the color red the blues. Shit. I'm a dangerous man with some money in my pocket. Keep up. So many pretty girls around me and they're waking up. 咁樣係啱嘅。好啦，今日呢條片啊，暫時係咁先。咁啊，大家敬請查詢。音響方面，我哋 TFCC 全方位咁啊備有。咁呢啲係王牌嚟㗎啦，一個超級性價比之外，唔知點講啦。超所值 ，TFCC 咪超到離晒題㗎啦，應該係。咁你冇嘢，大家比咪知咯。即係我就唔可以攞個價格去比咯，價格比根本冇得比嘅，根本就係其他調翻轉啊。咁啊，大家有興趣查詢啦。咁啊，全方位嘅 ，thank you。